喂，好波啊！加油加油！加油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冇事冇事。19-20，19-20。好吧，靚波，好波啊！哇，29贏咗，好波啊，好波啊！哇哇哇！我靚波啊，軍艦，好波啊，軍艦！冷靜啲俾佢，即係話咁你輸得仲冷靜啲。佢真係好想打波。出去猜波，出去猜波，你幫我睇住我直播。好鬼好正，佢收聲唔係叫你熱身。佢洗咗咗你唔好佢咁嘈。我都好嘈啊！有邊個睇啊？嗰個？哎呀！好事，加油加油！唔緊要唔緊要，最緊要快。好！冷靜啲。好似冇啲天。哇！好高，好高。喂，同佢哋講下平抽檔，同佢哋講練平抽檔。佢哋兩個，佢兩個，佢兩個，去即刻去。喂，好多。好波，好波。頂住，頂住。軍能精神，賽事加續。咩啊？唔好話賽事加續啦，我好正賽喎。賽事加速。加續。賽事加續。嚟波！真係巔峰，真係打幾好。哎呀，哇！收翻先。真係巔峰。OK 啊 ，OK 啊，軍龍 OK。佢中學仲唔係 top 嗰扎。哇！有啲感覺頭先嗰個。停停。係。哇！好啊！
要都係咁樣影啫嘛。要影相。你食唔食飯㗎？唔食飯。我想換衫。如果贏咗慶功宴，如果輸就解圍走。你搞笑。唔係輸咗食甜品，贏咗就食靚飯 T 哥。OK。食嘅 T 哥。喂，好波。八平手，OK OK， 八平手。唔緊要。飲水機咁樣。OK。都會收線。好波。唔緊要。幾比幾啊10比9，09。唔緊要啊，贏咗一局啦已經。但係16球就遇到英華係有啲癲嘅，贏咗11比9。我哋領先。得唔得啊？你停抽檔得唔得？停抽檔有冇感覺？有感覺得啦，唔好再練啦。OK 噶啦。抽檔，抽到隻手攰啊，唔好啊。唔知喎，英華喺嗰度咩？呢個唔係英華。贏波！好靚！好波！佢哋兩個打雙打，好靚！哦，換個靚褲啊！換個靚褲啊！翻嚟喎，同我翻啫嘛。隊友未打完，你唔准走啊！你都係啊，隊友未打完，你唔准走，唔准走住，坐翻低。請下光發圖書院聖公會獲受薪會督中學派代表到會處簽署比賽成績。好靚！做得好咗咯，開始重曬開始驚到少少。14平啊！食幾多話16比14。哎，有 fit， 繼續。哎，有得打啦，終於佢哋。好！休息下。
倒水喎，後邊倒水喎，昆南倒水啊，昆南倒水啊，打住一球昆南唔係太優勝。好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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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6-18。如果打到第3局，應該昆南會輸。唔好講啲咁嘅嘢。冷靜，冷靜，冷靜。冷靜，冷靜，冇事。要換牌啊！要換牌。先手啊！Sir，先手啊！其實係似先手啊，認真。好波！好嘢。17-19。17-19。而家17。開。唔好講歐，唔好講歐，唔好講歐。3局未必得我講。唔緊要，昆南會轉翻去有利位置。20-18。昆南啊？係啊。20-18。1-1。係1-1，大分1-1。係打第3場。跟住睇嚟好驚啊！佢中一咋？佢13歲一定比人哋體能方面一定輸蝕。喂，第3局係有啲緊張。哇！out晒啊！好波波！1-2。哎呀！俾啲試嘢，俾啲試嘢，未必輸嘅。你翻呢個冇睇過。頂住啊！冇急啊，慢慢嚟啊！好波！嚟波嚟波！
3-6。佢會飲冇水啊？唔知9-3。有冇飲冇水？唔知道。冇事冇事。靚波靚波，有嘅有嘅。6-10，好波好波。靚波，做得，殺得好好。9-10，9-10。加油加油！頂埋佢！靚波，好靚好靚！得我自己到佢。keep 住，唔好細聲 ，keep 住呢個 OK。等佢先緊張一下。唔緊要。11-10 OK 嘅。11-10，仲有希望。我哋最強啦啦隊，嗌多啲。你跟住同佢下打波得咁樣。唔係我唔俾講粗口，唔好講粗口，我主持人咯。我最佳經理。佢點樣叫你唔好講粗口？佢專業嘅語言，專業嘅語言，即係叫媽嘅咧。即係呢啲外籍會標住 OB， 即係識講媽嘅咧。專業嘅語言，媽嘅咧，同埋成日死都唔會講中文嘅英文。媽嘅咧。加油！加油！打得好好啊！有冇去抄佢？佢抄我牌都係。係咪啊？係啊！真啊！真啊！佢樣冇你知啊！佢樣冇你求記定樣冇你？靚仔喎！OK，加油！我要重試啊！正向校馬神咪即係正向校園啊嘛，攞獎喎你嗰個牙馬係。佢唔使睇多嘅高嘅。哇！好靚哎呀，唔緊要，OK，冇事 ，OK， 領住。OK。哎呀，冇嘢。冇事。哇，咁都打落去。
好似，冷靜冷靜。OK OK。喂，哇！你大聲啲啊！你波你波！好嘢好嘢，加油！加油！唔得啊！唔得啦，我快板啦！冇，係啊，佢紙都未試過。嚟幫我追埋佢，追埋佢。唔好轉佢啦，唔好轉佢。冇嘢冇嘢 ，OK。攞個袋上去啊！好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加油！唔好急，點解要唔好急？冇大力，冇大力。頂住啊！頂住！角度。5分都追到啦。OK OK。頂住頂住5分都追到啦。OK OK 啊。哎呀，小事小事，冇事冇事。冇錯，啲咩工具嚟嘅？好，大事就冇事啦。頂住啊！20-19啊！20-19。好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頂住！哎呀，好似冷靜 ，OK 嘅 OK 嘅。21-20。OK。頂住頂住。我哋嘈到個火警鐘都響埋。喂！好吧，好吧。冷靜啲，冷靜。打埋佢，打埋佢，頂住。打埋佢。打埋佢。未贏終於。未完啦喂，未完嘅師兄。我哋未完，其實我哋未完嘅呢個藍色咁激動嘅。喂，呢準備啦，準備啦，呢個藍色係好。你唔好緊張死咗，未到你打。我方文好有料啊！夾到，你捉到火警鐘啦！我哋捉到火警鐘，哇！有啲勁喎！加油，攞埋，攞埋。咁嘅，九龍花散我而家，我都見到啦，明咗分鐘超打超好，係啊，好幾難唔知嘅，呢隻我哋就可以上去。放心，我一定可以，我哋坐落去。要我，要我，如果阿張文當你話啊，係你叫喎，你叫我坐有一定。要我啊！要我，打得都好似。嗱，再可能如果佢身體我咧去到之後，一定
定會成為第二個決賽、第三個決賽，根本就錯住呢班人。最兩個都勝錯咗，要揀上翻嚟。500蚊而家一個大。加油加油！開咗啊！我準備拔清下1籃戰7啊！我自己1籃戰7啊！好啊，嚟啊！1打7啦，不如你加油啊，黃睿！加油！5場你落晒去，可以，我唔驚。反正我覺得個結局係咪先一樣嘅？真係，我覺得我出晒彌補翻我前面2場，食翻係咪？冇嘢㗎嘛。嗰個黃色點全部都係前我都冇啊。咩啊？我哋嘈一陣。而家用笑嚟演個你尷尬。呢個都參與喎，呢個打波我有發波開波冇。你話前面有。哇！開波冇問題。冇緊張，冇緊張，冇緊張啊！冇緊張。你唔好錯，你唔好錯。你打昆南嗰度23碼㗎啦，嗰個人要亂，係咪23碼？23碼。
哇！勁，哎呀，好喎！慢慢嚟，冇緊張，冇緊張。有啲冇可能。喂，好波！誒，好波！打邊個？你打嗰個，咁個人要練，一上去好緊張。你學界嘅絕招嚟㗎喎。好啦，佢冇打過嗰啲人。佢冇人哋面前打過波。冇嘅話就係大隻。冇急，慢慢嚟。至緊要快。支汽水咧？呢個幾多錢啊？冇人嘅佢嗰個冇人嘅。有一個嗰一個，你撳佢係嗰一個係邊個？我好想知嗰一個係邊個。係咯，咁好人嘅，仲喺度嘅。你撳個人啊，佢個 MVP 呢個樣。哦。好喎！唔好緊張，慢慢嚟。我都嗌啊，防做嘅，今日瞓緊覺，即係咁樣，跟住就哎呀，好喎！係啦，好喎！好波！好波！繼續。佢實得落領先㗎，要幾多？佢好細聲，好細聲。請聖伯多祿中學派代表到報到處簽署出場簽署成績。好！好波，謝謝。冷靜啦！哇！繼續。好啊！
keep 住。好啦，俾掌聲啦嗰邊。未完嗰場比賽，俾掌聲，俾掌聲。好，睇下我揾聲生。好，冷靜。緊要。集中得啦。順德聯總會榮從中學、頭錦區中學聯絡拍代表到報處簽署比賽成績。好啊，我有一次又搶。即係買條國產。
喂，頂住啊，頂住！喺第一塔。好波，跟住。冇事，好波5-6。唔緊要。嚟波！好波！頂得啦。好波！好波！喂，佢唔驚啊嗰啲美術呢啲點打佢啊？將得翻嚟。波！喂手啊！哇！
哎呀，唔緊要。哦。緊要，緊要。嚟啊！放低部機。打到打蛇嘅，跟住阿張邊個打嘢？唔好意思。使太熱咗，只按兩隻，跟住嗰下唔使咁快，唔使咁望住。喂，快啲啊！快啲啦！有個出嚟啦！一分頂埋佢。有波，有料啊！係啊，好波，高神老哥。好，最後一局，黃鋭，邊個？我哋定係點？哦。彈都彈得過網呢個波彈交地都可以講，穩陣啲講咗咯。到我打電話1盲變7盲，真係啊！好沙嗰條友。各位觀眾，你睇下係咩？又係呢個裁判啊！有冇觀眾？又係呢個裁判啊！嗰個冇觀眾啦，兄弟。有，仲有3個。有邊3個？咦？好波。我要1藍變7藍。7藍係啊，仲有。好，佢啱啱一齊。咁就幾時下場？呢次啊，即係幾日？唔知。呢個有我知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已經話，佢都應該贏咗下年。佢應該贏咗 SP 攞，SP 攞。嚇！即係3號喎，周末。7月3號。5月3號。5月3號。下晝喎。一個 OK 啦。有咗。都唔使去啦，不過想見識下佢大啦。唉，我贏咗啲場先。呢個贏咗佢13年。即係輸咗20%。
抽唔到籤嗰啲全部70幾啦，即係全港都得100間中學咁嘅啫，跟住呢個係定列嘅嘛。啲極咗咁就係又係定啦，因為後尾第3場打3場。好，加油加油加油！頭先2雙咩比分 ？sorry， 啱啱出咗去買水。比分係21-13、21-16。邊個啊？我哋邊個問？阿子。佢走咗啦。走咗啊？阿子走咗。9比1。啊！佢都可能到咗。嚇？到咗。呢個第一場定第2場？嚇？第一場。我去咗買水數。應該贏。唔使睇啦。你睇好先生，聽日就係英華點樣打我哋咯？唔係英華，5月先打啊！所以打英華咁樣打我哋。你星期幾打？5月3號。咁就一個主場。佢哋主場，我哋主場。我應佢都係啊！一陣成日下去，我哋會死嘅。睇住我哋俾人炒21比0。我英華我見21比7已經 OK。喂，我好想打，可唔可以俾我打？我哋打全港第2咧，有幾多分？應該9分。你會打，你會打你。一鬧你一定咁啦。大哥，我哋4個，我諗佢哋，你想唔想打呢個？唔係啊，我哋只係得4個名額打呢個，因為頭3場一定要輸。OK，係咁樣。好似啱喎，好似啱喎，我好想打，我係得4個。一雙。我完，彌補佢2個。你唔想打，我知你想打。嚇？
我買林明明買你兩個第二箱，有下贏咗第一單嘅，我都應該 OK 嘅第二箱。贏咗第一單點？第一單，我贏咗第一單啦。一籃子五籃，唔係4個人係7籃。喂，你係第二單講，你7個6個港青。啊？7個6個港青。唔理佢撞到我諗冇咗啦！我成場唔會升1個高波，令到佢唔開心。我唔開心，佢都唔開心。開心佢都唔開心。辜負你我哋，多謝你咯！你好強啊！你係我哋嘅 MVP，真係 MVP 啊今日！呢成就要俾啊！我會上 IG，我會 IG 鋪好有氣勢啊！哇！啲人加油！其實都唔夠上次㗎，你見廿幾人，上次學就我贏咗，咪就林欣落講咯。即係唔講啲第一次出嚟比賽，今次第一次。我係第一場，我哋個人都打咗2場比賽啫。第一個結束，唔係因為出咗第一個唔會啊，佢買咗幾多啊？我係個邊場係喎。可能下一場有4咁咪低。應該打完咗又幾多場？打完㗎喎。係啊，呢兩場啲學校打 friendly 都係咁㗎。我直播仲喺度，都冇嘢睇嚟啫。好超，睇埋啦。呢個邊個嚟嘅？其實我想問。識唔識？呢個邊個？識唔識呢個？邊個？邊個 Candy Chan，Candy Chan 會唔會係啊？唔係冇副職。啊！呢種係丙啊！我知，即係佢住緊都係中1，係咪中2？其實今次我係天緊嚟。啊！除咗中球第一個。唔係，好薄嚟嘅都係，真係好難撞得中。開中期緊啫。啊！開中期緊。係啊。第6 22比20。